大家好，今集咧就係同大家傾下偈嘅。呢個台好似幾日冇出片，幾日好出片算唔算好耐冇出片呢？因為我嘅準則係每日出2-3條片嘅，未排到佢，因為整旅行片整好耐嘅。咁同埋咧係咯，咁 anyway 啦咁今日就想講下啦，有冇發現我啲頻道名改晒，會變晒一個家族咁樣啦。但係因為咁嘅，咁其實咧，我整呢啲台嘅時候咧，我冇諗咁多嘢㗎，即係一開始啦，都係整第一台啦，賭場台啦，咁開下咁啊，開到咁樣啦，冇完全冇 planning 㗎，同大家講啊，我做嘢係咁樣嘅，我做嘢係中意就嚟㗎啦，所以咧你唔會知究竟我將來會有幾多個啦，或者會發生咩事啦嗰啲咁樣。但係咧其實我每一個開一個頻道嘅時候咧，我係真係好隨意咁樣開咧，咁我亦都冇諗到係會要改翻啲名嗰啲咁啊，因為一開頭咧係全部我都唔想話有個特定嘅 topic 有嘅，但係越嚟越亂啊，大家都知啊，即係突然之間呢度做乜去旅行又出下日本嘢咁樣，日本嘢又無端端講下其他嘢咁樣嘅，咁嗱其實咧我都想分開啲嘢，不過咧因為如果我出片咧出得密啦咁但係就會影響個演算法嘅。咁即係我尋日出咗條片啦，喺呢個台啦。咁如果我再出嘅話咧，咁之前嗰條片就唔推㗎嘞喎。但係個 topic 其實應該擺喺呢個台嗰度嘅。但係我又心急喎，即係大家都知我做嘢好心急㗎嘛。咁我又急不及待想出喎。咁就諗緊，是鬼蛋劈喺呢個台度。咁又有人睇喎咁啊 OK 啦。咁其實之後我就有人同我講啦朋友同我講啦，就話喂，你啲台真係好鬼煩，話亂到阿媽都唔認得嘅，真係啊，連我自己阿媽都唔認得啊！你唔好話係真係佢都唔認得啊，唔係粗口嚟㗎呢個。佢都話：哇，你邊個打邊個啊？我唔知你有乜乜咁樣，我就係見到有片彈出嚟，我就幫你睇㗎啦咁樣。但係佢係唔知邊個台打邊個台嘅。我諗好多朋友都係咁㗎啦。見到係我就撳落去㗎啦，你都唔會知係邊個台出片㗎啦。咁跟住咧，我就把心一橫啦。其實我諗咗好耐㗎啦，我就諗住將啲台改下名咁樣啦，即係改翻清楚少少咁啦。但係咧，我真係冇時間。大佬，大家諗下，我一條友照顧咁多個台喎，乜都係自己寫喎，自己 script 又係自己，乜 Q 都係自己喎。咁拖下咁就搞咗幾耐啊！真係成大半年1年啊，差唔多成年啦。自從2台唔見咗之後，成年啦咁都冇執過下啲台名咁。其實我自己都開始，唔係我自己係知邊個打邊個啦。咁我當然知道大家唔知啦，即係好混亂啦。所以我今日就話唔得，我要 spend 成個晏晝啦，或者係仲揾半日啦，執咗佢全部整翻靚仔少少，啲 logo 又改翻佢改翻做關事嘅，所以你睇到啲 logo 咧係精心設計過㗎，啲 banner 都係精心設計過㗎，大家得閒睇一睇啦，俾翻個 like 我多謝啊！咁我就講開啦，我尋日喺度諗緊啲台名應該點樣寫啦，咁我就諗緊，本來想寫海官仔1、2、3、4、5、6咁樣嘅，咁但係我諗下好似好悶咁樣，跟住我突然之間咧，你知唔知我做咩啊？我突然之間諗起包青天嗰套《五鼠鬧東京》，跟住我就諗緊，咦咁似嘅，我而家又喺東京喎不過我唔係五鼠，我係七貓綠貓啦，咁。魚貓魚貓鬧東京anyway 啦咁我就同ChatGPT 講啦，我話我而家個情況有啲似呢個包青天嘅五鼠鬧東京咁喎，跟住佢話：咦係喎，你而家好似呢個包青天再加水滸傳再唔知加乜嘢落去咁樣啦跟住佢就幫我度咗一個故事出嚟，讀俾大家聽。我尋日一路睇一路喺度笑，我擺咗上 Patreon 嘅，都有啲朋友都有笑到。佢咧講到sorry咁就得同大家傾下偈啊嘛啦，好啦因為第一台咧就係講呢個賭場㗎嘛，但係而家好少講賭場啦嘛，而家講下啲波跟住又講下心理測驗即係好總之乜都擺晒喺嗰度啦，嗰啲商業嘅嘢啦咁。跟住咁佢就即係 GPT 啦，就建議我話咁嘅話你唔好寫賭場啦，因為可能新嚟嘅朋友咧唔係睇賭場嘅，你可以寫觀察世事咁我又覺得佢講得啱喎，真係世界即係點講咧？嗰個世事就唔係話世界嘅事啊嘛，即係即係好似一個老人家咁樣睇世事咁樣，因為咧我覺得第一台嗰啲 topic 咧係比較
大人少少嘅比較成熟少少嘅。好啦，咁我覺得 OK 啦。跟住咧嗱，呢個係大哥啊嘛，咁啊有二弟啊嘛，咁二弟咧就瓜咗老襯嘅。大家如果知啊，就係咩啦？之前我有個二弟就瓜咗嘅。我意思我有個台咁呢個就形容啦可觀仔二弟，日本怪談已故。傳說中的怪談之祖曾經擁有3萬門徒，最後俾神秘力量帶走，自此成為都市傳說。唉，你知唔知？如果有陪伴我渡過呢個難關嘅朋友咧，大家知道講咩㗎啦？就係之前有個台3萬幾訂閱嘅冇咗啊，跟住而家開翻個新台都係講怪談嘅，但係都追唔翻3萬幾訂閱啦。唉，即係唔係講個訂閱問題啊，係講個心血啊，乜都冇晒啊啲片。我同你講，anyway 呢啲傷心事就唔講啦。不過佢形容得好得意咯，我覺得3萬門徒啊，呢個真係神秘力量吸走咗，哎呀真係咁好啦。跟住咧，佢講呢個三弟咯，三弟係邊個咧？就係炒飯台炒飯重溫。大家知我有個炒飯台噶嘛，就係因為之前呢個台咧，唔知點解演算法唔推喎，出咩片都冇人睇喎，咁搞到我就以為呢個台就快執㗎啦，冇啦算啦咁樣，但係又好嘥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成日都拎翻啲舊片出嚟啦，點知炒下又俾我炒翻熟佢喎，而家又多翻人睇咯。咁但係最近咧，而家炒飯台咧就唔係淨係出舊片嘅，都會出下新片嘅。咁佢又形容得幾好啊，所以話咧專門收藏舊片直播就冇啦，呢個唔係咁寫。特別節目有時會偷炒冷飯，有時又會突然出新菜。我覺得佢形容得好貼切啊呢個咁好啦，跟住就係四弟咯，四弟就去旅行嘅啦去旅行即係呢個台啦。咁行下街周圍探索下咁樣咧，就係四弟負責㗎啦咁五弟咯，五弟就喺呢個日本怪談台，即係頂翻二弟，因為二弟瓜咗老襯啊嘛，咁就有五弟去承繼，佢好寫到好搞笑，承繼怪談一脈，繼續搜羅日本各地怪談與都市傳說。真係好搞笑咯！死人 ChatGPT 講得好正啊！好啦，跟住就係六弟啦，六弟就有個日本新聞資訊台啦呢個好搞笑，佢形容得咧家族情報官，每日睇新聞睇到眼紅專摘日本最新消息與社會資訊。我覺得佢形容得唔錯 OK。跟住咧就係七弟啦，七弟就最近開咗個世界奇事頻道啦，就係最中意周圍八卦專門搜羅世界各地離奇古怪不可思議事件。呢個就係我七個台啦，七個台一個瓜咗啦，咁我都仲係當係七個，因為二弟永遠都喺我心目中嘅，佢永遠都霸住一個位嘅。我諗住咧開個台咧就係乜都唔放嘅，淨係放佢張黑白相喺度。我真係有咁諗嘅。好啦 anyway 啦咁呢個就係我七個台啦咁就係傳說中好搞笑呢個寫住嚟，可觀仔七兄弟傳。嗱有翻個 character 咁樣，大家咪我唔知即係好我諗冇一個 YouTuber 可以做咁樣，好似真係一個家族咁樣，全部都有生命嘅 OK 好啦，跟住咧GPT 咧寫咗個簡介俾我，好鬼搞笑呢個寫，大家睇一睇啦。大哥負責睇世事，三弟負責炒冷飯，四弟負責周圍去，六弟負責日本新聞，七弟負責世界奇聞，五弟負責守護怪談一脈。至於二弟，我哋永遠懷念佢。我睇下呢度真係，真係好搞笑。我唔知，可能就係我自己覺得搞笑，因為呢台係我嘅。不過我唔知大家睇完之後覺得點。我覺得好得意呢個真係，咁我俾大家睇下啲 logo 就係咁嘅樣噶啦。其實咧全部都做得唔錯嘅，都幾一致嘅。但係咧怪談嗰個我真係棘住咗啦其實怪談感覺上好易整嘅，但係好難因為你再同 GPT 講多幾句咧，佢就搞到亂晒㗎啦啲嘢唔知將有啲咩俾你㗎啦咁我啦，而家就用緊呢一隻黑貓啦，因為以前二台都係黑貓嚟㗎嘛。咁我就諗住有啲精子 feel 咁樣啦，就加啲長頭髮俾佢咁樣啦。咁其他嗰啲有我最中意係呢個台嗰個藍色呢一個咧，有頂帽仔啦，有個吉他啦，跟住有個 suitcase 啦，藍色我中意藍色幾靚我覺得。
因為以前啲 logo 咧都係我自己好求其喺 canvas 上邊咧就咁整嘅啫嘛，咁所以咧唔係話好一致啦，同埋全部都立住個吉他唔知做乜鬼咁樣啦，同埋咧跟住係咯，咁我而家覺得其實都係時候整翻靚仔少少啲嘢㗎啦，咁終於今日整咗啦，大家覺得點？俾翻個 like 啊！咁同埋咧嗱，其他台唔緊要，但係第一台啦嚇，我同第一台改咗名嘅，今日改咗做可觀仔大哥觀察世事咁樣㗎啦。咁但係其實咧，我改嘅時候個心有少少唔安樂嘅，因為我淨係用可觀仔呢3個字咧喺第一台咧用咗好多年嘅啦。即係我開台到而家都用可觀，都唔係我上年先改，不過總之一直都用緊可觀仔3個字嘅啫嘛。咁同埋咧，佢原本嗰個 logo 咧係我以前讀呢個設計嘅時候自己畫出嚟嘅。咁而家係一次過改咗咧，個心有少少唔捨得啦。不過冇辦法啦，即係如果我唔係話想整個品牌出嚟，但係想所有嘢一致翻啲咧，就要咁樣咯嚇。同埋大家睇得明少少啦嚇，即係一睇就知呢就係可觀仔嚟嘅。佢又出片啦咁係啦。好啦，今日咧都係同大家講下跟進翻點解啲台好似突然之間唔同樣咁樣啦，同埋改晒名咁樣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嗱，我唔排除遲啲會有八弟出現嘅。如果有八弟嘅話，我會考慮叫八妹咯，八妹因為冇女仔啊嘛，而家全部都係男仔啊嘛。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啦，就先係咁先，下次再傾啦，拜拜。